蹤。今日我主要係幫手做場景風圖嘅前攝，仲有女導演，主要都係場務咯，同埋打燈 assistant 嘅助理。咁邊個負責揀嗰啲景？林海峰，因為我哋主要就嗰個餐廳，因為佢 lunch 好緊要。呢個 MV 入邊咧就有個特別客串，就係我會好快嘅一個鏡頭嘅，咁所以你哋睇嗰陣時咧留心睇。